有冇見到我樣好認真啊，Bali？係啊，好嚴肅啊。好嚴肅，又唔出聲。先請呢位嘉賓出嚟先，就係 ABC Pathways 嘅負責人就係Bali。Bali 你好啊，嚴肅的嚟你好。咪即刻笑翻先，因為咧未開麥之前咧，Bali 俾我睇咗，就係上次咧就係我哋提到一個叫做安吉自由遊戲，其實就係一個喺內地咧就係創建嘅一個嘅即係簡稱啦，就係浙江省安吉縣幼兒遊戲教育嘅一個簡稱嚟嘅咁樣。其實咧啱啱即係亦都上個星期Bali提到，其實喺內地咧已經好多嘅即係幼稚園咧就規定咧就係要呢一個引入呢個遊戲嘅模式㗎啦咁樣。每一個省份啊，應該係都有兩間，一定要有兩間。係，但係咧我即係因為Bali都唔可以將呢啲片咧就係公開啦，因為有啲小朋友嘅樣啦。咁但係啱啱俾我睇咗時候，我要形容一下啲小朋友有咩玩先。佢係一個好大嘅場入邊咧，個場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工具或者物料啦。有一啲可能係一啲你當一啲好大嘅一啲水桶、鐵水管咁樣嘅嘢嘅，即係咧你啲小朋友咧係踩上嗰個管上面咧係向前碌嘅，係踩喺上邊，好似雜技咁樣，即係雜技咁樣嘅，係啦。跟住咧有一啲係繩索啦，繩索由 A 點咧就一聲咧就係即係雙手就拎住個繩索啦，就去到 B 點。但係中間咧佢哋好有創意，包括咗咧佢哋係有一啲嘅即係雪糕筒上面擺個波，跟住個小朋友點樣去踢走咗3個嘅波咧咁樣喺個繩索過程裏邊咁。跟住咧仲有啲小朋友咧就係一啲吊環啊。有一個係啲小朋友爬樹啊，跟住有啲咧就喺個山坡嗰度小山坡啦，就瀡咗落嚟啊等等。其實喺度睇嘅時候咧，我覺得嗰個勁嘅地方咧，第一空間勁，同埋有好多好多，同埋喺度講嘅時候，我心裏邊諗，我就係我嗰個畫面就係嗰個小朋友咧，我媽媽咪喺個滾筒上面咧，喺上面佢係行啊，佢喺滾筒度行，不但止做啲打籃球咧，係打籃球波咧，打波啊！有一個諗住打波整呼啦圈啊，係有一個仲一路行一路整呼啦圈。係啦。我哋上次去到見到另一個小朋友仲捐埋落去，我哋話喺上面碌緊，你捐咗落個窿度會整親。我哋個個都係咁隔離好緊張，好緊張。冇錯，其實我啱啱心裏邊第一個反應就係、哇，好容易跌親。我啱啱心裏邊都係覺得哇，好容易跌親喎。嗰個桶標你一路行，你要個桶行啊嘛，但係你係細路仔嚟，你點會穩陣啊咁？跟住爬樹，隻手會刮到啲樹皮，會好痛㗎喎。你明唔明我話香港係發生唔到啊？我明啊，即係如果個小朋友喺個滾筒度跌落嚟，搞咩啊Bali？我俾個仔你睇，你擺佢喺個滾筒上面跌落嚟，仲要擦損隻手，咁感染咁點算咧？點樣做其他嘢咧？嗱，你話香港有咩學校可以做到啊？做到幾多 percent 咧？你覺得？真係有啲問，因為佢唔係一個喺課室入邊嘅，佢係一個喺個空地大空間入邊去做呢件事。咁就咁你睇到嗰個片係喺空間嗰部分嘅，仲有一啲係喺課室嘅，我有啲喺室內嘅。哦，玩完我咪話討論啊，睇電影係啊嗰啲，就喺個課室裏邊啦。但係主力玩係晒室外啊嘛，係啊。但係我就話。都好難，但係班小朋友得意嘅，佢哋後尾咧有啲位就係自己，因為個繩索太多人啦，太好玩啦咁樣，跟住佢哋咧就話：唔得喎，太多人喺個繩索度排隊啦咁樣，咁所以咧就要定一個規矩，咁所以阿金咧就今次就負責做呢個記錄嘅咁樣，就喺邊個記錄嘅次數，阿黎你原來1次，Bali就2次咁樣，即係佢哋有做呢啲嘅分工合作，但係要記住嗰樣嘢，佢哋只不過係一班幼稚園嘅小朋友，同埋我突然之間醒起咧。因為我曾經都訪問過一啲嘅幼稚園學校本地嘅，佢哋係逢星期五，好多時我以前學校都係嘅，逢星期五咧就係一個自由遊戲日，但係佢哋嘅自由遊戲日好多都係咁啊！而家自由遊戲日咧，自由遊戲咪即係佢哋呢個咯，係啦，但係佢嘅自由遊戲係咩咧？可能係一啲佢哋可以係做一啲 meditation 啦，即係好多噶啦而家 meditation 啦，或者係啲砌積木啦，或者係啲跳圈啦咁樣。但係唔係玩繩索啦，唔係玩爬樹，即係佢唔即係我哋學校做緊嗰啲咯。係啊，你可以好自由地入唔同嘅課室啦，玩唔同嘅嘢啦。只係我哋喺隔離拍完嚟話翻播翻俾你睇嘅都有，但係問題唔會係嗰類咯。冇錯啦，但係咪就係因為呢個原因，所以係運用唔到喺香港
會發生，因為其實巴黎上星有提到，佢係之前已經係了解過呢一個安吉遊戲啦。其實19年嘅時候啦，其實後來你已經係將部分嘅理念嘗試擺喺香港，係啦，擺喺香港你哋幼稚園啦咁樣，係咪都真係難以去做到？冇可能啊，因為其實要得到家長個認同先，同埋我哋嘅場地啦。咁所以我而家真係好想喺香港開一個，不過唔係幼稚園，係另外一個好大嘅場地，係叫安吉遊戲。自由遊戲。咁跟住啲家長讀完幼稚園，你覺得你可以承受到呢一樣嘢嘅，你就要簽訂同意書，俾小朋友喺度學啦。因為嗱，頭先你一路講咧，有好多背後嗰小朋友學到啲咩咧？佢哋係會睇到問題，佢會自己又透過玩睇到問題，佢哋會大家一齊商量，大家一齊做決策。大家就去改正個決策啱唔啱？聽日我又再改善，大家會令到大家一個體制咧係好公平、好完善，大家好認同咁樣去做法，而唔係我哋而家成日都俾晒啲規矩框架，佢都唔知點解你要框我。你要咁做，你要咁做。而呢班小朋友，你諗下佢去出到去將來佢受傷嘅機會啦，有一 part 你要知佢哋咧老師都已經好嚴謹嘅處理傷勢嘅程序，咁譬如你跌到損，佢哋就會點處理啦？跌腫咗撞腫咗個頭，佢哋應該要點樣敷冰啦？咁如果真係流血啦，真係要入院啦，咁佢哋第一時間就要 call 醫院，call 父母，唔係 call 老師定父母，總之同一時間要做晒呢3樣嘢。咁咧，佢話啲小朋友已經經歷過呢啲咁嘅事情處理。啲小朋友咧去到 K2 K3 咧，佢會走埋嚟，老師，我哋而家撞親個頭，你只要俾冰我敷完一陣間就會冇事噶啦。佢會識點樣去照顧處理件事情。譬如有小朋友真係整親跌親，佢哋大家就會話：我哋大家唔好掂佢，因為我哋怕佢有第2次創傷，第一時間通知老師。你明唔明啊？呢啲邊度會有香港嗰個教育啦？仲有我哋話佢冇寫個字，但係因為佢每一次咧。佢要畫畫，咁其實佢小肌肉同埋眼腦手協調已經係練晒，越畫越精嘅。咁老師咧就會將佢哋所有嘅講嘅表達，用 AI 錄晒打翻晒出嚟。咁咧佢哋就會總結到呢一年呢班小朋友嘅詞彙庫個表達能力，嗰個辯論能力、排難能力個詞彙庫去咗幾多？OK， 咁嗱。其實學寫字個目的就係我哋要練肌肉、小肌肉嘛，但係畫畫做咗啦，係啊，聽同講嘅表達能力做咗啦，係冇錯，係咪？佢睇到老師寫咁多字，慢慢又識睇啦，咁即係去到小學有啲咩唔識啫？我就係寫靚個字啫。係冇錯，冇難度嘅對佢哋，同埋佢哋個分，我覺得反而係佢哋個分析同埋思考能力高喎，係好高，同埋創意啊！佢哋玩嗰啲遊戲嘅創意，因為佢哋就係話點樣透過遊戲令小朋友佢根本天生就係要玩，我哋令到佢玩嘅過程中創立佢嘅無限嘅創意，你揾唔到諗唔到佢啲創意係玩到咁好，所以咧我第一次2019年嗰陣時我去睇咧，係佢哋玩沙，我睇沙嗰堆。佢哋啲小朋友點解你可以引導到啲水落呢一個度？佢話因為我嗰個沙嗰個入口高過你呢一度，你應該要掘深啲，你應該要點樣？我哋大家聽日就大家一齊夾，我哋3條水道引入埋一齊。即係你明唔明啊？佢哋學緊嗰啲已經係 STEAM 嘅所有嘢有晒㗎啦。哦，同埋咧，佢仲有一部分係畫畫嘅應該咁講，染布啊、畫畫啊，啲中意藝術嗰啲人就可以做啦。你可以喺埲牆度塗鴉啦，你可以即係總之我知家長好多問題，咁屋企畫埲牆又點啊？咁點好多我哋都問晒。咁 anyway，佢就話小朋友學習有佢自己嘅步伐嘅。如果啲小朋友係唔中意同人玩，佢坐埋嘅，例如 SEN 學生咧，佢咪由佢坐埋咯。我係由佢坐埋。佢會直至到有一日，佢哋會慢慢融入。佢話有一個2年級嘅小朋友都喺度讀緊幼稚園，咁佢因為佢係 SEN，佢係比較自閉型或者架勢保加型嗰啲啦，咁就社恐嗰啲啦，咁但係慢慢到2年級咧，佢終於投入咗玩完，跟住就可以去翻正常常規嗰度做，就唔會不停被責怪啊，被排擠啊，對佢有期望同要求，哇，真係好好，我真係覺得。係，你有冇見到有啲家長㗎現場嘅時候？嗱，嗰一日就冇，但係我上次去咧，佢哋係話家長隨時可以歡迎入嚟睇佢哋。
哦，OK，因為可能其實作為家長，我又覺得好得意喎，係一個文化嘅關係啊，定係咩咧？咁點解當地可能內地嘅家長佢哋冇咁擔心，小朋友會跌親啊？內地嗰啲仲擔心過你啊，一個咋，係我得一個咋，即係嗰陣時年代嘅時候都話係啊。其實咧，我都咁同佢講，我點樣如何令到香港家長可以發生到呢件事？係啊。佢話第一，你一定要帶佢哋嚟睇。OK。你一定要睇到個帶班家成果。長。你一日唔睇到個成果，你一日唔明中間係要透過受傷、學習先得到呢個結果。你要知道個 outcome 得到啲咩先，家長先願意放手，去俾呢個機會佢。係。我想問阿爸你記唔記得咧？我今日先同我啲同事喺度傾開偈咧。我哋話我哋細個時候咧，其實讀書冇咁大壓力啊。即係其實即係阿爸阿媽又唔係好理我哋去翻工啊咁。咁我哋咧就可能係落街玩啦咁樣。我哋落街玩，我哋係玩啲馬騮架啊，跟住咩都玩一餐噶嘛。跟住我啲 friend 話你玩咩砌電池啊、剝電池啊，之前玩又玩啲瀡滑梯啊。以前我都玩過好長嘅瀡滑梯。咁啊，最終咧我係冇玩，係因為我見到有人咧由瀡滑梯度碌咗落嚟，因為佢嗰個姿勢唔啱啦咁啊。跟住我哋玩好多呢啲嘢，但我就會諗啦，點解我哋而家好似唔係好讓小朋友玩好多呢啲，或者我哋會好緊張我哋嘅小朋友究竟會唔會整親？即係有少少就係因為你提到嘛，其實內地家長仲緊張過你啦，可能係。但我哋香港嘅家長都係好緊張㗎喎。因為我哋嗰個空間冇規範，冇人監管啊！即係而家你要見到啦，公園啦啲小朋友有人欺凌人啊，有人拱人落嚟啊，有人冇人，你可以兩個父母都鬧交，話我話你唔啱，你話唔啱，冇一個規範喺入邊，令到邊一個係一個負責主持大局嘅人。咁所以喺校園咧就呢樣嘢就好啦。咁同埋而家我哋都唔係話我係老師，我要話規矩，係你哋大家認為，你哋覺得係點樣？你覺得咁樣合理嘅冇問題啊？你咪聽日試下咯。係。跟住慢慢佢就形成一個小社區，一個縮影就係我哋做決策點樣諗到他人啦，點樣諗到安全啦，點樣諗到公平啦，點樣諗到秩序啦。可能而家呢個位咧，有啲嘅父母就會諗啦，就算佢學到呢啲嘢，但係佢冇學到喺學術上嘅嘢喎，佢冇學好多字喎。而家啲小學咁難嗰啲嘅，即係唔同嘅中英數啊，又話咩人文科啊咁，哇咁難咁佢小學係啊，佢係幼稚園已經玩得咁開心啊，或者佢學到啱啱思考啫，但係佢大個咁點算咧？點樣去銜接翻小學嗰啲課程啊？嗱。其實咧，家長係點為之覺得佢學到嘢咧？就係分數睇到你寫咗幾多嘢，識到幾多嘢，你寫咗幾多個字。我哋一個一般家長嘅認知就係覺得你學到幾多嘢啊嘛。但係喺我哋真正教育嘅背後就係話，呢個小朋友有冇能力第時將來去面對，或者我睇大量嘅書籍，我可以明白融會到分析啦。有冇分析能力先？係。你有冇能力分析？你有冇能力批判？你有冇能力可以駕馭到呢件事，同人哋去分享，跟住再做一個總結？呢啲你睇唔到嘅喎，係啊，無形嘅喎，同埋我哋但係呢啲係學識嚟嘅喎。你有一個領導才能。佢話有時有啲小朋友，我問個園長啦，佢話有啲小朋友係即係融入唔到啦，或者佢好耐都唔夠膽，因為有社恐啦，唔入。但係嗰個小朋友又咁高跳落嚟，佢行得上去幾次都唔夠跳落嚟，跟住到好多人跳落嚟，見到佢哋開心個樣，一次又一次，佢就的起勇氣，就喺上邊跳落嚟。哇！跟住你見到個小朋友個滿足感啊，佢可以有挑戰。而家呢一個年代，我俾你有100分，年考第一又如何？我哋嗰個逆境啊，我哋面對個問題，面對到嗰個事情有難度嗰陣時，我哋係自責啊，我哋係包容唔到，或者我哋係挑戰唔到，係令到我哋有挫敗感。佢哋冇挫敗感，佢哋都冇失敗。佢哋冇失敗。今日玩唔到，我聽日再玩，諗另一個方法再玩。佢哋每一次又挑越嘅難度。所以你話呢班小朋友，你哋睇唔到嘅事情，其實佢哋學習到嘅嘢，比你睇到嘅字學到嘅更多更高咯。但我想知呢個嘅即係安吉遊戲係咪即係主力喺幼稚園，係小學都係唔會有？暫時我知係得幼稚園。OK，你覺得其實由幼稚園開始咧，
已經係令到將佢引入咗喺學校入邊啦，或者係佢哋嘅即係課堂入邊啦。你覺得對呢個小朋友將來嘅成長係點？如果真係佢將佢運用喺香港嘅教育，佢嘅自理能力好高啊，個思考獨立能力好高。其實因為佢哋已經咧有埋即係佢自己搭一啲嘢出嚟啦。佢哋會已經知道，譬如點解索橋啊，嗰個力度啊，點樣可以做到平衡啊？留意邊一度去控制啊。佢哋已經好多啦。同埋咧有一度我冇講嘅，我第一年去嗰陣時咧，佢哋一出課室嗰陣時，佢第一時間望個天。今日天氣點？我使唔使着雨褸？我使唔使着雨靴？我要淋一淋花。今日嘅時節係點樣？門口嗰啲花係點樣？佢哋喺種植啦，佢哋一去到就知道幾時除褸着衫落雨，跟住玩完咧就要洗砵，玩完泥地，跟住識自己點樣照顧自己喎，係咪？係佢你唔使叫佢飲水噶喎，佢哋係時候就會自己識飲水噶咯喎。除衫嗰陣時係摺埋衫擺埋，摺埋去擺喺度喎。你話咧？係，我喺度諗緊，如果大家成日都係講係好夢寐以求啲小朋友嘅自理能力係高嘅，係啦，即係最好喂唔使我煩啦，自己接晒啲嘢啊，自己搞掂啦，係嘛？仲要我提你帶遮啊，或者係即係仲要着雨 boot 啊咁樣。係啊，即係你諗下，你個小朋友呢個小朋友嘅將來嘅成長，你仲有啲咩擔心啊？佢有啲咩逆境佢控制見唔到啊？佢需唔需要去？佢會諗辦法去拆解咯。我睇唔到佢將來有啲咩問題咯。我想知你睇咗之後，或者你團隊30幾人一齊睇完呢個即係嘅體驗啦，翻到嚟香港。你啱啱提到一樣嘢就係，喂，你希望即係開一間啦咁樣，咁但係咪都真係只能夠開一間，就不能喺而家呢個幼稚園嘅階段就係讓啲父母試下咁？即係我覺得而家好多學校都引入緊嘅，係啦，冇錯。香港咁問題就係，我覺得一係唔做，一做就做真係做足咯，就唔好攞咗個名好似做咁，又唔做晒咁。所以我想開嘅就唔係幼稚園，我想開正一個即係遊戲地方啊。你放咗幼稚園學，你想嚟玩你就要啦。你真係有另類啊。個學習地方。我想講下啲 playhouse 咯，類似係，即係你就但要有 open air，即係室外。係室外係好事嚟嘅，同埋佢亦都唔需要擔心有冇落雨，因為冇關係嘅。係啦，因為佢所講嘛，其實阿爸你咁提到，其實班小朋友就算落雨嘅時候都係要玩，不過大前提就係父母要識得學習嗰種放手同埋自主。係啊，所以父母一定要親自睇咗呢個遊戲，個危險性你接唔接得到，你又願唔願意俾佢達到呢一個結果，放手到去到幾多，咁真係要呢個思想教育，我諗都要好多年。係冇錯，咁雖然咧我哋啱啱所講嘅安吉遊戲啦，喺香港我都見到有啲幼稚園去做緊啦，咁甚至阿爸你嘅幼稚園其實都嘗試試行，但我認同你所講，喂，要做就真係做足。同埋做盡佢咁啊，咁所以咧期待你呢一個嘅即係遊戲地方出現啦，咁樣。咁但係咧另外一方面咧，我記得我上次喺個宣傳聲帶裏邊都提到玩呢一樣嘢啦。咁樣，我覺得有陣時我哋係真係好少俾小朋友去玩，甚至小朋友都唔係好願意去玩啊。我覺得而家係啊，我哋嗰日佢話你睇下你每一個小朋友個樣同我哋香港每一個小朋友個樣，有咩分別啊？你覺得？哇，嗰個隻眼精靈、開心、陽光、滿足感，大到啊！香港小朋友即係望住個父母開唔開心，自己就咦佢認同喎。我諗佢自己先咁笑。係，我記得有一次有位朋友分享咧，佢話佢另一個朋友就係想個女咧同佢一齊出去，因為唔想淨係喺屋企咁樣啦。咁佢話叫個女出去，佢個女咧唔出啊，點樣都唔出，就係想喺屋企打機。咁阿爸咧就用個方法就你出去啦，你出去就買乜乜俾你啦咁樣。咁個女就出去咯。跟住我就即係跟住我啲朋友搞錯啊！而家個爸爸個女出去，仲要係即係利誘咁樣。跟住令我都覺得我哋嘅小朋友真係同陽光玩遊戲嘅時間同埋自願程度真係好少，或者甚至乎同親人一齊嘅活動，佢哋都唔想。係啊，冇錯。咁所以咧，我希望咧，即係藉住1連2集啦，就係講到呢個安吉自由遊戲啦。雖然喺香港可能未發生，但我知道巴黎一定係會將佢發生噶啦。同時之間咧，都真係讓大家去了解一下，甚至思考一下嗰種遊戲，同埋究竟你想你小朋友點，係咪淨係真係着重個分數咧咁樣？時間都差唔多，唔該晒巴黎，拜拜。